大家好，又係我大叔啊！睇下呢盒模型，哇，個包裝壓到，啲運輸到底個暴力程度係去到咩地步呢？呢盒模型到底會唔會一開箱就直接宣布死亡呢？而家開嚟望望啦，就算有呢幾個角包住都冇 Q 用啊，都係俾啲運輸暴力對待。卒之開咗啦，仲係有個膠盒喺度啊！先，呢個係個說明書，同埋有張簽繪。呢個簽繪係咁樣，要用隻手遮一遮。有佢個鋪頭名啦，老元畫鋪，仲有佢個簽名，真係親筆簽名。咁啊，你後面有張簽繪啦，手遮住嘅地方就唔可以睇噶啦。買簽繪送模型，咁啊開一開睇呢個咩料先？包仔，我呢個係個地台，透明地台，拆咗去睇下先。呢個晶瑩剔透嘅地台，佢嘅慣常做法咧，都係有呢個膠兜嘅，唔知點解。而個膠兜每次咧都係咁樣嘅。爆開咗啊！你見到啊，成個膠兜係咁樣。呢個兜細細兜嘅嘢，佢呢個係珍珠系列，所以佢會有啲珍珠仔同埋有啲波子送俾大家嘅。咁逐個拆啦。一開出嚟呢個係頭髮先。頭髮就安然無恙啊！居然係咁，呢個係一個貝殼啊！啲細部件啊，今次呢個正啊！佢咧裏面嗰塊肉都係用透明件，之前係用普通呢啲 GK 嘅材料。呢個貝殼個背面啦，佢呢係扮一個貝殼啦，你見到啲紋路係好靚啦，做得正，驟眼睇都係冇任何瑕疵嘅，都係完美嘅，你係見唔到任何分母線啊、氣泡啊、崩崩爛爛之類嘅東西啦，個透明件都係啦，暫時望落去係冇任何瑕疵。呢個就係老元出品、自家出品嘅犀利嘅地方。佢自己倒模，即係揾人倒模嗰啲作品，全部都係90幾% 以上係冇任何瑕疵，近乎完美。咁呢個頭雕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，都係咁靚女。呢個看什麼？咁呢個一個頭髮分咗件嘅，頭髮望落都唔錯啊！咁啊，睇下呢包仔係咩嚟啦？係個腳圈。今次冇啲珠珠啊，今次淨係得個圈。咁呢係一隻手，先啲手指 OK， 啲手指都 OK 啦。又係見唔到分母線，同埋手指中間都唔會有個膜喺度啦。你有啲分件分得差嘅，佢有個除咗有個高低差之外，仲會有啲膜喺度。佢呢係完全冇個膜嘅。睇下呢個啦，另一隻手掹出嚟望下先。都係超靚，冇任何膜喺度嘅。咁啊，
呢個一隻腳控嘅人就啱晒啦，隻腳趾做得幾靚。驟眼睇都係睇唔到分毛線。咁最後呢個就應該係個 body 啦。呢個我要攞開先，就咁遮一遮先。呢個背脊 focus 到啦。OK， 大概就係咁樣。個側根就係咁樣。睇下可唔可以擰到前面先，都係唔得噶啦。就咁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大概就係咁樣。跟住就組裝好，再俾大家望下。依家呢就係組裝好咗嘅樣啦。咁你見到兩隻貓貓喺度係做咩呢？就係遮住佢，以免呢個 channel 係會接台嘅關係啦。希望大家可以安全啲睇到呢個影片。依家就係組裝咗咁嘅樣，不過就唔360度擰嚟擰去啦，費事有啲位可能會走光都唔定。咁啊，可能呢個頂嘅拍攝。而家呢個模樣就好似一個人坐咗喺個單人梳化咁樣個姿勢。咁頭先驟眼望過都冇發現有啲咩大瑕疵啦。同埋今次佢呢個人物嘅頭髮組裝方面咧係簡化咗嘅，基本上就係一條頭髮尾啦，一個前音啦，同埋後面一個。成棵頭髮啦，佢呢個頭髮係一件過嘅，基本上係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就拆開佢，睇下個頭髮嘅做法啦。咁呢度就要小心遮一遮，同埋啲波子即刻，同埋啲波子啊珍珠就跌到周圍都係。擺開隻貓貓先。咁頭髮呢個頭先一條仔啦。有條仔嘅頭髮，佢嘅頭髮咧而家係一件過咁大件嘅。正常嚟計呢啲都會拆開一件，呢個再拆多一件嘅。咁但係今次佢嘅做法就係淨係個頭尾夾埋咧，基本上就係如果唔計頭先分開嗰條頭髮仔，佢呢個頭再加呢個前面呢隻頭髮，咁就基本上拼好咗。但係組裝方面就比較困難少少啦，因為平常咧我哋呢啲就係冚咗個頭落去，跟住再冚呢個頭髮落去嘅。但係依家呢個就比較難做嘅方面咧，就係你如果冚咗頭落去之後咧，呢個頭髮係到時裝嗰陣時會卡死咗嘅。尤其是如果你係有打樁喺個頸個位置嘅話咧，就更加難組裝。咁今次嘅做法就係要咁樣，將個頭髮同埋身平好咗之後咧，佢先將個頭吸落去咯。頭先我試過笠嚟笠去，就係咁樣先至比較簡單嘅做法，唔會比較即係唔會棘死咗喺度，佢先再裝其他嘢上去。咁呢個比較特別啲嘅做法。同埋佢係今次係好嘢喎，可以將個頭髮做到個分件咁少啊！可以做到分件咁少就已經搞掂咗呢一執頭髮，好犀利！今次都唔錯，呢個做個透明件出到嚟係咁易噴少少透明色上去，咁就可以晶瑩剔透，唔會做翻實色件咁樣。擺手上去。透翻底下啲色出嚟，呢個貝殼啦，你睇下啲鯉紋嗰啲紋路係幾咁清晰，同埋佢呢個係純粹係自己再創作噶啦，因為唔係真係貝殼嗰啲嚟嘅，佢加入咗自己一啲咁嘅花紋上去啦，融合咗自己嘅花紋，但係佢又做到個貝殼嘅質感，擺盞燈喺度。大家就可以睇到呢個貝殼嗰個通透嘅程度幾正，
只要上色嗰陣時係保持呢個透明嘅話咧，咁佢就可以做到一個好似貝殼咁嘅質感，真嘅貝殼一樣。咁呢個透明地台啦，都係簡單上嘅透明色。咁啊，今次嘅分享大概就係咁樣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，正啊！